燃亮往事如一束香，但靠薪火照耀我方向。這天意盡人事，以惻隱解困難，用肝膽照斷腸。佛山市長呢位真係幾好坐喎！我哋行軍打仗，日曬雨淋，膽戰心驚，真係想同你換嚟做下。許司長真係識講笑。軍人保國，我哋民官安邦。佛山市大大小小嘅事都真係唔易管嘅。咁咪睇你哋管成點啦？攞本帳簿嚟啊！係嘅，許司長，佛山市呢半年嘅收入全部喺晒度㗎啦。咁照以往嘅習慣，3-7分帳，7成係俾許司長嚟做軍費嘅。請過目。3-7分帳冇問題，但總數好似少咗啲喎。許司長，因為戰事啱啱結束，佛山市市民嘅生活仲係好艱苦，為咗俾佢哋休養生息，我哋將重稅雜項減免大半，所以連大市政府嘅收入都減少埋。點樣管係你哋嘅事？呢3年嚟，你哋交個錢一年少過一年，咁即係點啊？削我哋軍費咯喎！冇我班兄弟打生打死啊！你哋有咁安樂過啲太平日子？如果我哋開徵重稅，市民又點可以過到許司長口中所謂嘅太平日子呢？你講得啱，咁啊等大家過啲太平日子啦嚇！咩酒嚟㗎？咁難飲嘅？呢隻咪就係我哋佛山嘅特產香綿醇咯。許司長你以前飲過都讚好嘅喎。係咩？依家完全唔掂喎！你聞下，淨係聞下陣除啊，一啲都唔香醇，就知道中國酒唔得啦，輸晒啊！輸俾邊個啊？洋酒都未飲過啊！得閒出去行個圈，唔好日日韞喺佛山。時代唔同啦，以前啲槍1萬雞砰，淨係打死一個。而家法蘭西做啲機關槍啊，1萬雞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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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死幾廿個啊！係咪啊，阿俊？係啊，許司長，而家啲外國槍械真係好犀利。上次我同楊鬼子試槍啊，有個法蘭西佬帶咗支酒嚟，嗰支先係靚酒啊！咩中國酒、廣東酒，冚唪唥企埋一邊。係嘅。有機會真係要見識下，嗰隻酒好似叫做路易12，以前係法蘭西皇帝先飲到嘅。繼續去揾幾支嚟啊！飲過你先知好嘢啊！我哋佛山冇呢一種酒。冇？咁啊奇啦！你又話管佛山管得好嘅，居然連揾支洋酒都冇？許司長，事實係有人曾經申請過洋酒入口，但依家市民消費虛空，就算有人買得起，都只係俾機會啲洋人謀取暴利，而且仲會打擊我哋本地嘅酒業，所以我冇批准到洋酒入口。繼續啊！難得許司長咁有興趣，我哋實有辦法嘅。路易12啊嘛，係嘛？係，得，冇問題。我哋盡快揾翻嚟。盡快呢句説話啱聽。不過我哋行軍打仗嘅，盡快嘅意思即係唔好過今日。繼續，
如果當日你批准啲洋酒入口，今日就唔使咁論盡啦。阿爹，許司長根本就係有心借題發揮，有心為難我哋。你都識講啦，佢想攞我哋莊家嘅賀禮又攞唔到，我哋上繳嘅軍費又少咗咁多，佢仲唔乘機發難咩？算啦算啦，同佢硬碰硬，我哋始終唔着數嘅。如果真係可以揾到嗰種酒翻嚟，可以塞住佢把口嘅，我咪即管試一試咯。阿爹，你放心啊，我再諗下辦法。入嚟做咩？唔係許司長又有咩吩咐啊嘛？關於嗰幾支路易12，我諗有辦法幫你揾到。常大夫，啱啊！除衫，等陣先。哎呀，時辰一過就前功盡廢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快啲同我除衫跳落去。哎呀，你知唔知你嗰啲99正氣丹好貴㗎？浸埋呢次就有功效㗎啦。哎呀，常大夫啊，你個好意我心領啦，你嘅醫術我都好敬佩，但你就當俾條山路我行啦，你唔好要我浸好唔好啊？喂，我而家俾緊條生路你行㗎喎，一如，我識你咁耐，醫你咁耐啊！我係宮中御醫嚟㗎，以我嘅醫術到而家都未見效啊！啱啱有隻18反，嗱，或者呢樣嘢會醫得你好，或者會絕處逢生㗎。嚟，除衫。哎呀，常大夫唔好啦，喂，計隊長嚟咗啊！魏隊長嚟咗。哎呀，死啦！常大夫啊，嗱，山路可以慢慢搞，我而家出去搞翻多條財路先嚇。你要識啲新磚頭翻嚟。哎呀，真係孺子不可教也。嘿。哇！上春堂啲藥真係真材實料嚟㗎噃，靈神養氣。估唔到你生活咁多好貨色啊，幾風光啊！都係多得進高關照啫。我啊飲湯，你啊食湯渣，跟住肥死你喎！充公翻嚟啲貨咩都有，易食嘅有，難食嘅又有，仲有好多貨擲住喺度賣唔到出去添啊！係我先啃得落㗎咋。最啱聽嘅呢句説話，好食難食你都啃得落啊嘛！好，就俾樣嘢你啃，絕對好食，你幫我搞掂佢。今日之內幫我揾3支洋酒翻嚟，路易12。路易12，成個廣東省揾唔到一支㗎喎。你話咩都啃得落，但總之我唔理，你今日之內幫我揾翻嚟3支洋酒啫。喺市政廳等你。喂，小心啲唔好打爛啊！哦，呢啲就係法蘭西路易12啊！喂，估唔到你真係有喎！唉，擘大對眼睇清楚先得㗎。法蘭西文你唔識睇啫，數字識啦啩？喂，你哋揾到12啊？真係冇喎，揾雲都冇喎。唉，呢啲乜嘢嚟㗎？3粒星咯。呢支咪法蘭西3星白蘭地咯。傻仔啊，即係唔係咯，即係運吉咯。唉，吉就啱啦。喂，幫我揾3個靚盒嚟。許司長，呢幾支就係你要嘅路易12。但呢支路易12好似同我飲開嗰支有啲唔同噃。哦，許司長你有所不知啦，其實路易12咧係有分軍裝同埋便裝嘅。有啲咁嘅事？當然有啦，就等同於許司長你咁，喺屋企見客嘅就會着便裝，但係公事見人出席大場面嘅當然就着軍裝啦。上次許司長你飲嗰支係法蘭西人喺屋企帶嚟嘅，就係便裝。如果今次帶嚟呢幾支係正式入口貨，咁當然就係軍裝啦。但我明明記得上次飲嗰樽有啲數目字嘅喎，呢支得3粒星嘅。許司長果然係目光鋭利啊！如果俾着其他人攞住喺手，都未必分得出。其實好簡單啫，路易12係法蘭西皇帝個仔，佢排第12，所以就叫路易12。而佢阿哥就叫路易11。呢個我知，啲法蘭西皇帝咪同我哋中國皇帝一樣，後宮老婆幾廿個，咪生埋一大竇咯。係啊，許司長真係見識廣博。呢個路易12咧，其實來頭一啲都唔少㗎。佢曾經幫佢阿哥打江山，有勇有謀，仲立下過唔少嘅汗馬功勞添。
後來佢阿哥11做咗皇帝之後，為咗要答謝呢個細佬，就將我哋法蘭西最靚嘅酒命名為路易12，仲賜佢3星軍銜。哦，3星軍銜。而路易11做咗皇帝之後，就自封自己為4星上將，就好似我哋袁大總統咁。袁大總統。而佢細佬路易12曾經有咁大軍功幫過佢，所以就封佢為3星中將，啱啱低皇帝1級啫。就好似許司長嚟咁，係3星中將，一人之下，萬人之上。許司長，咁就啱晒你身份啦。講得好，有意思。嚟，開嚟飲。係。許司長。果然好酒，夠香夠醇夠勁。繼續，我幫你請咗軍政兩屆，仲有成班旅長團長，全部都嚟賀你娶老婆，成100幾人㗎。又要攞多100支路易12，請佢哋飲。許司長啊，揾呢3支翻嚟已經唔簡單㗎啦，仲要成100支咁多。我上次同佢哋講啲法蘭西酒有幾咁好飲，佢哋一個二個死都唔肯信。今次俾佢哋一人1支，塞住佢哋把口。阿邊個啊？阿許司長，大家都叫我做丁一元嘅。嗰100支酒，你搞唔搞得掂㗎？冇問題嘅，我會吩咐佢做㗎啦。魏俊，你今次做得好。多謝許司長，只要係司長你吩咐我做嘅，屬下一定會辦得妥妥當當。嚟，飲多杯。今次真係唔該晒。哦，蕭醫師啫。其實你都幾有辦法啦，揾幾支酒難唔到我嘅。我係講緊你嘅急才，喺咁嘅情況之下都能夠指鹿為馬，而唔俾人識穿，少啲急才都唔得。副市長，酒我雖然唔識飲，但係對西方歷史都略知一二。路易12唔係路易11嘅細佬，法蘭西皇帝根本就冇咁多兄弟。我都係聽翻嚟嘅啫嘛，最緊要咧就係大家聽得開心，咪當古仔咁聽下咯。咁支路易12咧，我都要當真。嗰支真係路易12嚟㗎。呢個世界根本就冇路易12呢隻酒，只有路易13。你攞嚟嗰幾支只係3星酒，喺白蘭地嚟講屬於最低級。睇嚟副市長對酒都好熟喎。我雖然唔識飲酒，但係身為副市長，之前法蘭西人諗住攞批洋酒嚟我哋佛山度賣，要經我親自審批，所以我就去研究白蘭地嘅資料。白蘭地嘅等級係根據蘊藏嘅年份嚟劃分，3年嘅只係最低級，亦即係3星；4年嘅係 VSOP，6年嘅係 XO， 而超過呢個年份嘅就係最頂級，亦即係路易13。其實路易有幾多個兄弟？呢只係3星定係路易13根本就唔重要，重要嘅係許司長嘅信道十足，而又幫你哋解決咗一個大問題。係，不過副市長，我知係難做㗎啦。咁啦，嗰100支嘅白蘭地擺我丁一元身上，最緊要就係嗰日許司長飲得開心，飲得高興，咁大家咪高興咯。等陣先，你攞嗰100支應該都係最低級嘅3星酒，你唔會諗住收我路易13嘅價錢啊？多得副市長你高抬貴手，冇拆穿我喎，我點敢收你正價？3星白蘭地嘅價錢打多個8折俾你，當係賀你大婚之喜。咁多謝你嗰批路易12喎。放心啦，我會親自送上㗎啦，副市長。入嚟啊！唔好意思，佳琪，揾我有事啊？冇，我諗住嚟探下小谷，順便睇下石仔有冇食藥啫嘛。呢位係杜小姐，我未婚妻。我同杜小姐見過面㗎啦。係，恭喜晒你哋，你真係好襯。多謝。唔阻你哋啦。原來你哋識㗎？我同佢見過2次，點解佢會喺度嘅？我有啲嘢諗住揾佢幫手。幫手？你唔怕俾佢呃啊？佢唔似係好人啊！原來當日你喺金玉里見過佢啊？呢個人怪怪地㗎。你話佢係壞人又唔壞得晒喎，但我好肯定佢一定唔係一個好人。
第一次佢冇搶到你條金鏈，第二次雖然佢收買緊你哋上春堂嘅藥，但係就冇要到阿婆嗰啲，反而仲俾埋錢佢買米。所以我咪搞唔清佢究竟係壞人定係好人咯。喺金玉你生存到嘅人一啲都唔簡單㗎，嗰度可以話係藏污納垢、品流複雜，但係又會有自己一套嘅法則，常人根本好難理解。就好似丁一元咁，雖然佢係江湖中人，做事唔會依常理出牌，但係到咗危急關頭，睇嚟佢都會講下道義。不過呢種人都係少接觸為妙。或者你講得啱啦。石仔食咗2日藥，好返好多啦。好啦，石仔好返，我哋就可以返鄉下啦。你哋諗住石仔好返就一齊返鄉下？湖南嗰邊而家開始多返啲雨水，始終我哋都係返自己地方好嘅。不過你哋要記住，等石仔食埋最後一粒藥先好走喎，唔係長手尾就麻煩噶啦。我唔食啊，啲藥好苦啊。石仔，啲藥苦都要食㗎，男人大丈夫點可以怕苦㗎？大哥哥一路都有食藥㗎。如果有家應子俾你，係咪唔怕苦啦？希望最近發生嘅事真係可以告一段落啦。原本呢排我哋應該忙緊大婚嘅事，而家就變咗忙住贈醫施藥，幾有意義啊！你話有幾多人大婚之前會好似我哋咁？第日講翻俾我哋嘅仔仔女女聽，佢哋一定會好崇拜佢哋有個咁叻嘅娘親。仲有啊，唔准再講啲唔吉利嘅説話，所有唔好嘅嘢到此為止㗎啦。聽日大婚就大吉大利，百年好合。連你都咁迷信，記住啊，今晚一定要食埋最後一劑藥。記得啦，為咗迎娶全佛山最靚嘅新娘子，我一定會好返。今晚仲要早啲瞓，養足精神，唔係失禮你點算？你笑我嘅。我講真㗎，我真係好想聽日快啲到。我要走啦，你都要返去啊！你睇下你啊，滿頭大汗啊！聽日都見啦。一梳梳到尾，二梳梳到白髮齊眉。堂上歷代祖先在上，繼祖終於成家立室，求祖先保佑繼祖同佳琪夫妻和順，白頭到老。十梳夫妻齊眉到白頭。唔該晒啊，婆婆。嗱，你加入夫家之後呢，就要快快脆脆同佢哋開枝散葉啦。咁個丈夫就一定錫晒你啦。老爺奶奶呢，仲會視你如珠如寶噶。仲有啊，你要對個老公呢溫柔體貼，咁樣呢啲男人就唔會有藉口話三妻四妾噶啦。唉，好啦好啦，繼祖啊，過咗今晚你就成家立室，咁啊正式係大個仔噶啦。老爺啊，我哋養到個仔咁大，都係望今日呢個好日子啊！嗬。係啊係啊。繼祖，嗱阿媽咧就冇咩忙啦，我係希望你咧早日連生貴子。嗯，好啊好啊，繼祖你要努力啊！啊，阿爹阿媽，我會努力，我都會叫佳琪努力㗎。好，好啊好啊。食湯圓啦。好。甜唔甜啊？好甜，不過甜在口就苦在心啊！試問天下間為人父母者，有邊個捨得送自己嘅女出門㗎？我都好唔捨得你。都係阿爹唔好，講埋啲唔捨得嘅説話，搞到個女唔開心添。冇啊，我冇唔開心啊。我有一個咁好嘅阿爹，
我不知幾開心啊！細個嗰陣，阿媽就過咗身，之後就係由阿爹嚟照顧我嘅。不過嗰陣時，我成日顧住打理上春堂啲生意，冇乜點理你哋。點會呢？爹啊，你做得好好噶啦！你知道我中意聽藥理，所以就算幾忙幾辛苦都好，你都會抽時間去同我講今日睇到啲咩病人，呢日又開咗啲咩藥方。我仲記得啊，8歲嗰一年我發燒啊，你成晚冇瞓過，你坐咗喺床側邊，因為你怕我驚，你怕我發惡夢，所以你一直陪住我。你仲幫我抹汗添啊！阿爹，你對我嘅養育之恩，女兒一定會好好咁記住。阿爹知你生性，甜啊，真係好甜。唔該，阿媽。放心啦，阿媽，食埋最後呢次藥，冇事噶啦。阿媽唔擔心，由細到大你都好乖好孝順，從來都唔使我憂心過嘅。我反而最擔心呢，就係你娶個老婆嘅人品係點。你知啦，有時奶奶同新抱真係唔係咁易相處嘅。不過我而家咧就放下心頭大石咯，因為嘉琪呢的而且確係個好女仔，你娶到佢呢，真係我哋莊家嘅福氣啊！乖仔啊，阿媽真係好有信心，我一定可以同嘉琪呢相處融洽㗎。媽，我就係知嘉琪會好似你咁大方得體，又識關心人，又識照顧人，佢一定會好好孝順你同阿爹。唉，離譜啊！真係離晒大譜啊！爹，呢個繼宗啊，真係冇厘搭霎㗎。繼宗發生咩事啊？佢之前話行埋學校嗰個畢業典禮就即刻搭大洋船翻嚟㗎啦。啊，而家打份電報翻嚟，話船期有誤喎，啱啱喺橫濱港度上船。由橫濱港翻嚟呢度都要好幾日㗎。梗係啦。咁即係繼宗趕唔切翻嚟參加你婚禮咯噃？繼宗啊，成世人都冇厘搭霎㗎。繼祖啊，如果你細佬有你一半咁生性，阿爹就安樂啦。阿爹啊，你唔好怪繼宗啦，傳奇嘅嘢佢都控制唔到㗎。況且我同呢個細佬一向感情咁好，佢翻唔到嚟參加我嘅婚禮，佢個心啊都一定好唔舒服嘅。繼祖，你做咩啊？你覺得點啊？你見點啊？我有少少眼花啫。咁你食咗正氣丹未啊？我啱啱俾佢食咗㗎啦。咁飲啖水啦。係啦，飲啖水啦，仔。你點啊？繼祖，你冇事啊嘛？我額頭都興喎。哎呀，繼祖啊，你唔好嚇阿媽。繼祖，你覺得點啊？唔係啦，要睇大夫㗎啦。做咩事啊，強哥？大夫，我要見大夫啊！佢發熱啦！點解食咗正氣丹咧？又發熱又嘔㗎！嗱，你啲紅疹都退晒啦，即係我哋嘅99正氣丹係有效㗎啦。咁有效，我又唔會發熱，又唔會嘔啦。會唔會你哋食錯嘢啊？點會喎？係咯，肯定你哋常春堂嘅99正氣丹出問題。冇可能，三爺，一定冇可能。上春堂嘅藥從來冇出過問題，99正氣丹由我親自處方，上春堂全力趕製，點會有問題啊？陳家老爺，對，讓開。繼祖，你係副市長啊！繼祖，我繼祖食咗啲正氣丹，過咗一陣就全身發熱，不停咁嘔啊！坐車嚟嗰陣啊，咁乜嘢都嘔清咯。原來個個都係咁啊！究竟咩事啊？稍安毋躁，唔通你信唔過我杜生，信唔過我上春堂咩？鄭大夫，副市長個脈象同外邊嘅病人一樣，
幽脈沉遲有力。咁即係寒實而氣虛，至令到脾胃不調。咁寒疹應該醫得七七八八㗎啦，只係未完全恢復啫。但係左脈浮緊而弱，唔係啊！而家輪到有脈浮緊，都唔啱，係寸浮而關沉。深爺，脈象好亂，我把唔準啊！你知唔知你依家講緊啲乜嘢？冇理由噶喎，脈象浮就唔會沉，陰陽兩極唔會同時間出現噶。咩又浮又沉啊？你哋講清楚啲，繼祖而家嘅病情點樣啦？係咯，陳家老爺啊，出邊咁多病人都同繼祖一樣食咗你9九正氣丹，會唔會係你嘅9九正氣丹出咗咩問題啊？絕對唔會嘅。你真係咁肯定？呢個係我個仔，係你嘅女婿嚟㗎，查清楚啲好唔好咧？你哋全部同我翻出去！我杜甚醫人無數，唔通連我自己女婿都醫唔好咩？你哋唔好喺度阻住我啦！陳家老爺，翻出去啊！唔係咧，阿媽，我相信杜世伯佢有把握㗎啦，不如你哋翻出去唞下。我哋翻出去先啊！爹啊，不如我留低啊！唔使，鄭大夫留低幫我，你都翻埋出去。哦。唉，聽日就大喜日子啦，咁點算咧，老爺？講咩大喜日子啊？最緊要就係繼祖個病啊冇事。你哋放心啦，寒疹唔係咩嚴重嘅病，我哋應該有把握㗎。莊世伯、莊伯母啊，都夜啦，不如你哋去廂房休息一下。你辛苦咗成晚，如果繼祖有咩進展嘅，我再通知你哋。唯有係咁樣啦，我真係要靜一靜，睇下聽日點樣同啲親朋戚友交代。秋月啊，你帶市長佢哋去廂房唞一唞。知道。兩位呢邊啊。唔該晒。哎呀，成班都係生翻嚟，都唔講道理嘅。喂，啲正氣丹我哋送俾佢哋食噶嘛，邊有投訴先得㗎？二叔啊，你唔好喺呢個時候再講埋啲咁嘅嘢啦。咁係啊嘛，係咧，大哥佢醫緊副市長㗎，醫成點啊？仲醫緊啊。係咧，二叔。喺煉製正氣丹嘅時候，你有冇喺側跟睇住啲份量㗎？你咁樣講咩意思啊？你想將隻鑊推晒俾二叔啊？唔係啊，睇嚟我哋要檢查下啲藥渣啊。唉，一元哥啊，呢啲3星白蘭地明明可以買到呢個路易12咁嘅價錢，點解你要咁做啫？唉，咁呢啲事實係3星白蘭地嚟噶嘛。有時做人咧，唔使作大吹牛咧，真係舒服好多嘅。我哋位副市長為人唔錯啊，同佢未來夫人都好襯啊，所以呢批酒咧，我可以做原價讓俾佢，當賀禮祝福佢哋啦。咁啊係啊，佢哋好似金童玉女咁，成個佛山嘅人都好想祝福佢哋啊。我就知道今次我哋是大本啫。誒，小谷，咁你捉晒行李嘅？冇啊，我哋見細佬個病都醫翻好啦，咪諗住翻湖南咯。點啊，細仔？冇嘢啊嘛，好為精神咁嘅。我頭有啲痛啊。哎呀，石仔個頭好興啊。係。細仔。石仔！哇！你唔好啊，常大夫，好，行開啦。阿常大夫啊，黑色沉底嗰啲咩嚟咧嚇？我都唔知啊！你喺呢桶啊，係我用9九正氣丹同啲水一齊溝埋啫，我又點知桶底裏邊積聚咗啲咁嘅嘢啫？會唔會藥渣嚟㗎？係呀，如果係藥渣，點會逃離得我做御醫嘅兩隻眼啊？常大夫，做咩攞支針出嚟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做御醫嘅要做嘅第一步。黑色，咁即係點啊？冇理由㗎噃。常大夫，常大夫，你睇下石仔啊，佢突然間抽筋到話係咁嘔啊！哦，生令抽筋同埋嘔。係啊，頭先食過啲咩藥啊？常春堂嘅咩9九正氣丹啊！9九正氣丹，等我睇睇。沉浮不一，陰陽相搏，五內紛亂。睇睇。
脈來細而復結，內有積聚。點啊，常大夫？只隔片刻，中毒，快啲攞豆漿過嚟。的確係塵浮不一，陰陽相搏，五內紛亂。脈來細而復結，內有積聚啊！照計食咗9正氣丹，只會暢通元氣，陰陽互補，冇可能會搞成咁噶喎。如果再係咁落去，我怕副市長佢頂唔住啊！哼，枉你行醫幾10年，既然內有積聚，積聚啲乜嘢？咁你都唔知？咁啊，梗係9正氣丹啦。呢？繼祖啊，同出邊啲病人一樣，平時都係飢飽無常，疏行活動，飲食不節，啲氣血啊，又點同到我哋識得養生嘅人咁暢通無阻啊？咁啊，啲9正氣丹咪唔入經絡啦。係喎，若性欲入而不入，先至會搞到脈象大亂，有道理啊，心爺。既然係積，手又為通，通其3經6脈，啲正氣丹就會入咗5臟6腑噶啦。好，同我準備10全大補丸。哦，一月灌佢飲，飲得幾多飲幾多嚇。石仔飲啊！常大夫，石仔飲咗10幾碗噶咯喎，仲要飲啊？真係飲咁多豆漿嘅咩？繼續俾佢飲啦。哦，嚇，嚟，講翻嚟啊。佢總算死過翻生。石仔，識得嘅阿媽，冇事啦，係咪冇事啊？熱就退咗啦嚇，嗰個指甲嗰啲色咧就淡咗，脈象都正常，都算大步攬過啦。唉，好啦。咁啊，石仔真係冇事啦嘛，係嘛？不過咪住，一元繼續灌佢飲。哦，不過今次慢慢嚟。嚟石仔，飲啦。大膽啲飲。喂，等我嚟啦。好嚟，唔該晒。石仔，我抱威你。喂，喂你。常大夫啊，究竟石仔發生咩事啫？中毒。咩啊？中毒？嗱，豆漿咧就補中護脾胃，制陰氣，解諸毒。用呢個辦法係最好嘅，但係要大量飲用，仲要快，防止五毒入侵五臟，咁先能夠保得到性命嘅。9正氣丹，跟住中毒。常大夫，你唔係想話俾我聽，石仔食咗9正氣丹，所以中毒啊嘛？用嚟醫病嘅藥唔應該有毒噶。18反呢條方雖然係險，但係都冇理由噶。不過事實就擺在眼前噃。如果你咁講，即係食完9正氣丹嘅人都會好似石仔咁中毒。所以而家就必須用豆漿去解毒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死得人仲多。脈象如何啊？脈象更加混亂啊，心爺。副市長燒得好緊要，發熱而無汗，點算啊？冇可能，冇可能噶，可能係啲氣血仲未完全開通嘅啫。阿姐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張大夫，你睇出汗啊，汗出即係胃經已經通咗。胃經既然通咗，慢慢就會通入五臟噶啦。冷汗有乜可能啊？10全大補丸乃係易入五臟，點會係冷汗啊？心爺，再通氣血，同我避針。超係啱嘅喎，半下嘅份量都冇錯啊，嚟路都係啊，份量就啱晒，又冇執錯藥，究竟邊度出問題咧？會唔會係18反張方有問題啊？唔會㗎，呢樽藥方係爹開㗎嘛。份量啱，藥材啱，製煉過程甚至煲藥嘅火候都係依足個大哥嘅吩咐㗎啦。不過大哥提過，18反係險方嚟。但係爹咁有經驗，佢唔會有錯㗎，我哋應該信佢㗎。
我哋信佢有鬼用咩？出邊嗰班人啊，喊打喊殺，就嚟拆咗我哋上春堂啦！唉，冇講咁多，你兩個一齊出去撳住班人先。行啦，咦我行啦。五陽通元針，飛經走氣，一取經門通腎毛，二取奇門通肝毛，三取將門通皮毛，四取中府通肺毛，五取巨闕通心毛。心爺，待動散符，脈象好亂，冇可能㗎！五陽通元針乃至剛至猛嘅入穴之法，一入針就會滲入五臟六腑之中，點會一啲反應都冇㗎？服咗十全大補丸，經脈仲亂咗，施針又好似泥牛入海啊！通埋佢百會，拉係諸陽之會，百脈之中，貫達周身百穴。萬一有咩差池，唔係咁，仲可以點？你話我仲可以點？K 組，你覺得點啊？你放心，我都已經係你半個仔，我點會信你唔過？啲金穗係咁嘅顏色嘅咧，唔通係配埋其他藥材先至會咁？定係阿爹嘅18反真係有問題？咪住！點解你會喺度㗎？呢隻係九九正氣丹嘅藥渣。係啊。唔好食啊！你睇下，呢九九正氣丹有毒㗎，食咗隨時會死人。大夫咧，大夫嚟未啊？家你上春堂咪放棄我哋啊？係啊，都冇死㗎，你真係想我哋死喺度啫？係咯，你正啊，冇話冇嘈啊！嚟緊啊，大夫嚟緊，好啊！睇下，快檢查其他病人嘅指甲啊！指甲發黑，真係黑色喎！你指甲咪黑色嘅？指甲發黑係中毒喎！冇中毒，點會中毒㗎？係咯，點會中毒㗎？誒，係咪食咗九九正氣丹中毒㗎？係啊，關啲單事啊！豆漿，大家只要飲大量嘅豆漿就可以解毒㗎啦。係啊，豆漿利氣去水，能夠保護脾胃、解百毒㗎。咁佢邊度揾豆漿喎？啲豆漿送人嚟㗎啦，唔使擔心。杜小姐，你快啲睇下副市長嘅點先。大家休息下。脈象雖然微弱，但起碼起伏有序，都係最後呢一針有效。嘉琪，咩事啊？繼咗中咗毒啊！中毒？點會中毒㗎？出邊食咗九九正氣丹嘅病人，個個指甲都發黑啊！點解繼續啲指甲冇發黑㗎？會唔會係副市長食咗2劑十全大補丸？深爺你又幫佢施咗五陽通元針，連百會穴都通埋，推動佢全身血氣運行，所以毒素冇積聚喺手指嘅末梢，我哋發現唔到啊！啲手指甲冇發黑，係有我哋毒逼晒入五臟六腑啊！8針。繼續！爹！快啲！豆漿到啦！大家攞豆漿飲啊！飲豆漿就可以解毒，有冇咁兒戲啊？喂，一時係正氣丹，一時係豆漿，咁即係點啊？中毒喎，飲豆漿點解毒啊？你哋快啲飲啦！我個仔本來又嘔又發熱㗎，飲咗就冇事啦，快啲啦！頭先我睇住細仔飲完之後真係冇事㗎，我哋唔會專登過嚟講大話㗎。命係大家嘅，如果唔想死嘅就快啲飲啦。豆漿，有冇豆漿啊？計我中咗毒啊！杜小姐，我俾副市長飲啊。喂，既然係咁，大家即管試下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
琪，咩事咁嘈啊？繼祖佢點啊？中咗毒啊！誒，點會咁㗎？我趕住去救佢。中毒！張大夫，快俾個門繼祖！繼祖，你點啊？繼祖，點解會中毒啊？繼祖，嚟啦嚟啦！飲啦！起身啦，飲啖茶，飲啖茶。哎呀，點解你咁多血嘅？我個仔點解會咁樣㗎？我問你啊，我個仔係咪中咗毒啊？中毒？佢係咪食咗你嗰啲正氣丹中毒㗎？正氣丹？嘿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仔，繼祖啊，你中咗毒啊！你快啲飲啦，飲咗冇事㗎啦，嚟。乖啦，慢慢。吞得咁多得咁多嚇。大家好啲未啊？好啲啦。我檢查嗰啲病人啊，佢哋嘅指甲顏色開始變淡，脈象又正常翻，又開始退熱啦。咁咪好咯。真係估唔到咧，飲起豆漿咧有退熱啦，同埋冇嘔到啦。好彩冇死人啫。咩？大步攬過。副市長呢？俊哥，許小姐。副市長喺邊啊？杜大夫喺裏邊，應該副市長。吞落去，係啦，你要大啖大啖咁吞啊，乖仔，係啦，聽話啦，聽話啦。大表哥，君陽，大表哥冇事。阿爹阿媽唔使擔心。你飲晒就冇事啦嚇，乖，聽話，吞落去咧，吞落去，吞落去。係，哎呀，繼續，唞一陣，唞一陣嚇。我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嘉琪，我唔會有事㗎，我答應過。一生一世照顧你，俾幸福你，我哋永結同心。繼續，你去帶埋方丈嘛？成全的愛情未容易，多麼渺小卻有大志，願撐起多少的挫折不可有事，成全大愛淡薄明智，屈質跌低振作又一次，明知悲歡相聚後更亦有事。成全。